即係點啊？而家又行翻啊？係啊。即係出去入過嚟啊？定係點啊？咁你出去入過嚟啦。哎呀，真係。2,000 years later. 歡迎光臨，隨便睇下。呢度賣咩㗎？我哋澳門原創嚟㗎，呢啲全部都係自己手工製嘅產品。呢個係細發餅嚟㗎。好薑啊！哦，咁有冇啲其他嘢啊？除咗呢啲，買啲澳門手信嗰啲啊？過嚟睇下，呢啲我哋嘅熱賣產品啊。雙鐵位大三包喎。呢個邊度啊？天主堂路環咁遠都有。呢個我識啊，孖角。咁幾多錢啊？而家幾多錢一個啊？呢啲？我哋依家做緊優惠，買1送1啊！原價係45蚊一個。會平啲啊？都好貴喎。啲好平㗎啦。我一家大細係咪先？又有三姑六婆啊、姨媽姑姐嗰啲，買12個咯。平啫。咁你使幾錢要啊？19蚊個。對唔住啊，真係唔得啊！仲拗啊嘛？真係17㗎啦。21蚊啦。12個喎。係啊，21啦。真係唔得，我真係16。22啊。大哥唔好，我唔買㗎啦，我唔買㗎啦，即刻俾現金你15。22個半啦。你又翻去轉頭嘅？啊，點買咁即係冇平啦，咁冇得優惠咯，買咁多嚟做咩啊？啊，買唔到咁多個款，咁點夠分啊？翻到去點啊？諗清楚未啊？幾多錢啊？係咪傻㗎？買1送1已經咁平，仲喺度拗？我諗清楚啦，22個半係最平嘅。如果你再拗價嘅話，我就原價俾你啦。傻，我唔買啦，我唔買啦。諗清楚，我唔買㗎啦，12個啊，幾多錢？